辛苦了。再下来就可以了。好像是越来越长期了啊。对呀、他拉的时候要放人。他乱来的，乱冲的。刚才你没有看到这条这里啊？你现在可以看。还用垫脚的。再2分鐘呢條就丟。係啊，頭先條鯊魚應該好大條係嘛？係啊，過百嗰啲嚟㗎喎。嗰個過唔到百啊，係好大條啊，係啊。你食咗嘢先講，坑斷咗啊？係咪護士鯊嚟㗎？條尾趌起身㗎嘛，條尾長趌起身㗎嘛，頂尾係長啲㗎嘛。嗱，臨攞張藥膏俾佢貼住先，即刻舒服。咁都對唔到，第一下頭先對到佢冇咗㗎啦。太慢啦。係啊，太慢啦。等佢滲水面先對，因為佢係啊，勾到。頭先第一下勾到佢咧就冇咗㗎啦。應該都有40斤可能。喺度，我插飯等你係你啊！有晚餐食啊！係啊！好食仲未知啊！現場觀眾好多人。這麼有力啊，累啊，那魚啊！啊？會累啊！你問他。不是魚啊！這種魚很難累的。只你一個，現場觀眾大把。哎呀！死啦死啦！呢條真係。唔好搞我啦！我睇到佢咁，我已經唔想再學釣魚啦。你睇佢係咁抹我吧，快啲攞毛巾幫佢抹我。可以揸住飲啖水先。佢煎咗嘅。誒，幫你點住先。人都真埋。不敢看呐。誒起啦！哇！真係咁撚癲嘅條黃鰭，黐撚線。又嚟啊！好啦，你啦，咁辛苦嘅嘢，我哋而家都推人，搞住大佬。聽晚就得，今晚好啦，今晚。我都唔想有冇嚼煙先啊？起啦！依家係拖住20零米到嘅就喺度走。哇！啲魷魚
哇！呢條瓜晒我啦！咦係喎，哇！真係成海油豬喎，係喎。我懷疑船長玩鳩你嘅。拉晒海啦呢度，加油啊！專登唔勾佢上嚟，等你加油。哇，係咁出啊，係咁出啊！花枝啊，累哈，沒問題。我不敢看啊，那高标我这。冇鎖啊！你話得啊，最緊要你中意得㗎啦，自己攞落去。抽2下，出4下。屌 Aaron 咪掉撚咗嗰條乸，依家條公喺度報緊仇。發晒，以後唔可以打機。落咗㗎，落咗㗎。奉勸各位男士喺屋企千祈唔好打飛機，打完飛機冇力釣魚。我哋幫你打啊！費事搞甩咗我。之前有冇中過咁大啊？有中到，不過最後冇上到嚟。呢條就係你嘅紀錄魚啦。希望啦。冇錯。好彩你手長腳長啊！我哋呢啲咁矮仔，仆街手都唔夠長，唔知點揸支竿。個幼竿啊 P13啫。支竿幼啊，難頂啊！係啊，好頂。操翻2號咧都好啲。
舊電有冇甩翻出嚟啊？即係夾唔起，太遠啦。追到上邊嗰啲。咁大隻，都搞咁耐，我點搞啊？手瓜起錢都冇用啊！依家轉頭件衫濕晒，滾水啦佢已經，溝佢做咩要套？係啊，啲嘢嚟㗎嘛。第一下懟佢唔起啊，所以咧一塌唔到嘅個塵出嚟。哇！好多咩料啊！支缸淋得滯，佢係咁有回得到氣啊！收緊啦，收緊啦，收一圈，走4圈，而家就係咁。上幫頭，差唔多攰啊！仲頂得順嘅。腰骨酸痛，唉，今日肯定好過你啦。唉，咩咁辛苦咧？唔係啊，你俾佢中啊嘛。係咯，做咩咬我係咧？啊。哇！點喐又咁硬嘅？哇！4嚿啊呢條友。呢條呢個唔知添啊，嚟啊！呢條得步添啊，可能。呢餐食好啲啊！食好啲啊！呢餐。我冇得嘅，唔使人幫手嘅。乜嘢啊？冇人攞。喂，打係好啊！我喺度傾偈喎。現場觀眾勁多，唔係啊，佢啲持久力都好犀利啊！喺度轉啊，啲骨冇力，佢嗰陣嚟。人就冇力，超時嘅。出嚟放開一下，開一下就唔得啦。好啦，得啦，上到啦。你睇身形最大隻嗰個，梗係你咯。我都係靠隻電搞嘅。唔係啊，支缸淋啊，對住佢係不斷有電。對唔起啊！我住啊，中嚇死咗你！開始冇大反抗。個人瞓一覺先啦，應該差唔多噶啦。試翻嚟啦。咩話？啲工程人等你啊！出力啦！開飯啦！啊，食早餐。高腳啊！十六夠曬啦，見到影啦！見到影。係咯，睇個先，白色嘅一邊有橙色。見到你自己影係嘛？
掂到個鬼嚟㗎喎！放咗出聲啊！嗰隻落杯咧，有機會冇㗎咯。係啊。我後面嗰個有人幫你。前手啫，手嘅前手啊！大山倒海。啊！呢啲聲幾 free 啊！順中先，跟。我啦。哇！仲喺度，點啊玩得都咁舒服。三伙人啊？係咪三伙人啊？三伙人啊！三伙夠撚快啦！好啊！好啦，我哋想食宵夜先啊，一來揾你啊！哇！出晒鑊！可能接手啦！嚟接手！嚟接手！要個信啊！唉，屌！影得好犀利㗎你！係唔識啊？哇！呢個要影，呢個影。我嚟講下感受先，採訪啊！你而家輸咗俾條魚，知唔知先？揾人幫拖。大師嘅姿勢都幾好。喺嗰度。我呢度搞唔到佢呢度搞。哇！我搞嘅嘢佢出幾嘢？飲水。啊！你好力，我好力啊！佢一個打敗三個。冇俾回氣啊！你講我啊？依家出咗起碼都有50米喎。冇俾回氣。嗰條嘢仲係水啊！係啊。又多4嚿啦。20分鐘。香港啊貴啊！關鍵啦。香港嗰啲生蠔擺條位，手都係見。揾仔一間，一俾佢貼啦，佢都要啊。我已經同阿 B-Man 訂咗，哇！呢個整到1秒。我都有啊，我入邊有。冇俾回氣啊！你睇下先。一口氣拉上嚟，加油！冇
佢一嘢，佢錯三嘢啦。跟住我諗應該好大機會。瞓着係落嚟，揾咪幫嘢行落嚟揾夠。我幫佢嗰條已經謝咗啦。食個大先。拍死佢個背脊，咁解有激潮，上緊嗰個。你數晒啦，咩啊？可以點樣諗啊？係抄得啦，同沙比合作。中層少少。呢個半度。唔係好大條，因為浙江淋得滯啊，水咁啲啊，嗰條魚都傳得好運嗰浙江嗰個湖度，睇粒啲龍氣，即係頭先我上嗰度細細條玩嗰啲我呢個幾好啦，浙江淋得滯，浙江淋得滯你頂唔到，硬咧就好搞啦。係啊，開到最尾佢嗰條係咁回氣啊，一向佢家就係你收我一下，我唔衝咁滯，你都仲係行得。你整啲嚟啊！我有嗰啲藥膏啊，係啊，幫你貼晒㗎，陣間。我又留啲嚟，剔咗再蒸焗蛋㗎。3號小手都開始喺度下降啦。第四，你覺得咩第四位選手咧？過去㗎，過去。哇！見到過呢條嚟啦，3點。3點幾。我剪片咧，呢度係咁擺鏡添。休息一下，偷雞。幾好 PE 啊？幾好啊？都9銀，嚇？ 9銀。做第碌，係啊。所以而家係嗰度9銀，嗰條係咁轉咯。 9銀咯。係啊。係啊。所以咪話只講鬥尾，佢咪係咁回氣咯喺度。幫手頭哥就快啲。係啊，你咁玩嘅喎，頭哥一路收，我自己就買啫嘛。我冇力啦。邊個有氣有力嘅落去幫到？你都覺得最可以有力仲係你？梗係唔係啦！我頂多2分鐘就收皮㗎啦。其實你16號可以架扯佢上度。呢個絲有雙度啊，兩邊。咁又唔得，我絲好耐。冇線係嘛？你有沖個淡水都 OK 嘅。係。先會熱，都係放
唔係啩，老細？好彩啊！啱啱兩轉收翻嚟。電狗前面電狗冇收。電狗收起未啊？電狗收起未？電狗收起。喂，最遠嗰個收，邊咩嗰個收起？快啲收啊！過嚟啊！你攬到佢。唔知仲未，一陣佢轉嘅動啊，轉到正常啊，都仲有短啦，快啲上啊！波仔係細話嘅，佢 K 嗰隻病都好啲啊，佢 T 住好，啲波仔硬係勁硬。啱啱沖完咗涼落嚟，濕撚晒。啲聲特別好聽嘅呢啲聲，好啊！頭都上啲咯喎，哇有嚟，有一頭上啲㗎啦你。
個細路，你好似攞我啲狗嚟玩嘅喎你。係咪咧？係咪咧？係咪咧？點解要掉埋啲咁嘅嘢咧？我幫你停。起啦起啦起緊啦！我幫你停一停先，再俾翻你。打咗未啦？魚夠鐘上嚟啦！係啊，俾啲吸盤魚啊，應該係嗰啲或者嗰啲蟲魚。咁兩條都對咗啖。都係手馬。係咪喐嗰條啊？係啊。哇！啲魷魚又上嚟啦，球哥。啲魷魚上晒嚟啦。哇！好多啊，成個海都係。一掉落去就食啦。我舉機都覺得攰。搞兩嘢。
哇！屌你！又衝啊！裁判，係啊，你有冇發覺啲人咧一揸佢咯，佢自己都好要脹。幾差唔多啦，希望咧，小心咪嚟㗎，呢度過嚟啦，女仔，喂仔，應該差唔多。得，得唔得？兩個一齊啦。係要，唔係點都要一個拍係啦。我啲幫手啊都揾晒汗嘅啊嘛。玩咗幾耐啊，大佬？俾佢行過嚟，行過嚟。屌落去啊！係啊，我知啊，你見到我
睇板睇板。一個選手喎。多謝。哇！大條數，又試啊！拍埋呢條。哇！餐飯啦，睇下。餐飯啦，起碼都。哇！拜拜。係。thank you。打聲衝過嚟瞓覺。Thank you。啊，多彩啊 ，Lady 啊！電話。哇！真係好肥啊！呢條佢有養生嘅呢條真係大條嚟嘅。呢條應該又係有成30斤咁樣，啱少少好似好龜死全身。呢條差唔多50㗎啦。